大家好，當72今日分享一個蒸魚啊，好耐冇蒸過啦嗬，好耐冇分享過呢個咧就係金槍魚啦，嗬，金槍魚首先買翻嚟就打咗輪嗬，打咗輪最緊要入邊咧呢啲啦嗬，攞嚟挖乾淨佢嗬，嗰啲血水啊什麼挖乾淨佢，跟住我哋就準備嚟呢個芫茜葱辣椒攞嚟放上邊蒸開攞嚟爆油嘅，咁就爆油咧就用呢個辣椒仔、蒜米、葱頭仔咯。我爆香去揼落去咯，咁樣豉油咧，我哋用呢個豉油咯，呢個係文東豉油，以前我自己調味，而家唔使啦，呢個一流，我直頭攞好多，其實好多豉油比較價錢 OK 啲嘅都好好味咗嘅，咁樣而家我哋咧就首先就嚟薑就係蒸魚噶啦，就呢個就係我哋學下你咁樣煮先 ，OK， 呢個頭切咗喺呢度。我哋要咁飛頭嘅，飛上嚟嘅，同埋咁呢度就切一碌啦。尾飛上嚟，頭又飛上嚟，轉到彎啊仲靚啲。飛上嚟 ，OK， 而家我哋切薑絲啦嚇。切薑絲呢度切咗一個薄薄先，俾佢 K 字，容易啲。呢嚿就擠落下邊啦。呢啲咧就夾唔到啦，要自己練噶啦，嗬。賣相當然係要啦，不過係要自己練噶，嗬。總之就係咁啊。薑絲 ，OK。咁我就係準備蒸魚嘅，嗬，攞嚟放喺魚嘅上邊嘅芫茜。呢度咧我有擠曲雪少少嘅，跟住就係呢個葱咯，呢個葱咧我哋咁樣切，係咁樣啦，切越薄越靚啦，辣椒，咁我哋又擠啲雪落去咧，浸下去咧呢度咧，佢陣間咧佢就會捲嘅咯，就好靚咯，佢就會捲咯，捲上嚟咯。芫茜葱呢個咧，我哋準備蒸魚蒸好咗嘅時候，我哋擠喺魚上高，然後我哋就爆呢個辣椒放上去炸，咁就靚晒啦，幫我攞嚟雕啦，辣椒仔就切大粒啲，攞嚟爆油嘅，咁樣雕啦，雕碎去，跟住就準備啦，而家冇咩人做呢啲嘢噶啦，我哋老豆又去揾錢，又去煮米飯啦，真係做人不簡單啊，而家人咧全部做嘅嘢都係成日要錢多，錢，no money no talk， 乾水乜都過，借錢最折墮，花體藝契過，有乜嘢令我心花怒放？錢，有咗錢你梗會癲癲喪喪。OK 啦，咁咯，跟住我哋就開水準備蒸咯。呢個咧就係蒸好咗，豉油淋落去。跟住呢個拎上嚟用勁乾嘅水嚟放上高，然後呢個爆油、爆香油、炸咁就好正噶啦。OK， 咁呢個魚咧大概係蒸，如果大火紅咗，正放落去蒸啦。大概我都係蒸10分鐘咯，10分鐘係應該好靚噶啦。水差唔多啦。咁我咧呢個豆腐咧，我頭先就攞水淥一淥咗嘅。等陣我切一嚿嚿差唔多好嘅時候，我就擠上去。如果而家蒸咧，蒸10分鐘啊，太過熟咗。
咁呢個咧就開始捲啦，捲絲啦呢個，哦，開始捲絲啦，我哋倒咗水去，而家就擠上去，然後我哋就爆呢個松頭油，水滾咗啦，咁我哋就大概8分鐘到10分鐘啦，我等我哋倒落去啲松木啦，10分鐘可能太熟，咁啊8分鐘。啱啱好啊，用咁落去就得到啦。咁我而家我就擠豆腐落去啦，我拎呢個魚上嚟先，倒開呢個水去。然後我就擠豆腐，擠豆腐落去再蒸。呢邊咧我哋就擠油啦。擠油罩我哋爆油，油嚟咧嗰度就啱啱好噶啦。OK， 呢度魚亦都得咗，我就攞上嚟啦呢個魚。就擠呢個汁啦。呢個汁咧就唔會好鹹嘅，咁啊啱啱好啦。然後我哋就擠呢個芫茜葱上去啦。然後我哋呢個油就差唔多啦，咁咧放幾粒辣椒落去咧，要比起少少嘅辣味咧，佢就比較惹味啲。因為而家你食慣咗，如果蒸魚你食過咁嘅情形，蒸好咗，然後放醬油落去，然後咁樣炸一炸佢咯，下次你就識食啦。所以如果你冇咁樣炸熟油上去咧，佢係冇咁香，冇咁好食。佢呢個熟油啊，激發佢嗰個醬油嘅香味出嚟啊，金黃色啦嗬。而家正啊！香到痹啊！咁就完成咗啦呢個魚，清蒸金槍魚啊，正啊！